啲公用股而家仲穩唔穩陣咧？但係反而話誒唔係喎，其實誒都可以睺位咧咁。公用股我自己其實都是短期裏面咧，覺得就不是太適合去買住嘅，因為始終你美國方面嗰個加息的進度都仲係未話係減落嚟啦，係咪？即係嚟緊都仲係會比較快啲，咁你預期嗰個美國的債息咧都仲係會上嘅，咁所以近期最多啲行講咪就話 compare 翻嗰啲公用股，譬如中電嗰個股息率啦，咁而家就大概4.5%左右啦，咁跟住就同緊美國方面十年期嗰個啊國債嘅yield啊，講緊而家大概3.3%咧，就做比較嘛。啊，即係如果你話而家喺兩者個差距，可能已經係跌到得翻1厘左右啦，或者講緊係可能係100个点子啦。啊，咁基本上就所謂嗰個嘅優勢咧，就唔係太大嘅，因為以前你話啲人買公用股啊收息嘅，就覺得佢穩陣啊嘛。啊，同埋就話如果你個yield啊講緊公用股有6厘，咁你美國嗰個risk-free rate 啊得可能即係1厘2厘啦，咁你個差距可能講緊成3-4厘就好吸引嘅。咁如果你話而家嗰個息差已經跌到得翻可能1厘左右咧，其實買公用股咧相對個吸引力就降低咗。咁另外你話中電其實就有少少無奈或者係不幸啦，即係始終你話佢喺澳洲嗰邊個業務今次蝕咁多咧，就係一啲對沖上面嗰個虧損。咁但係你話佢做呢啲對沖咧，又唔可以話係錯嘅，因為基本上你話喺海外市場嗰啲電力市場咧，好多時候都係要買定一啲即係 forward 啦，或者所謂沽啲 forward 啦，咁嚟到係鎖定翻嚟緊買即係賣電嗰個價位。咁所以佢呢一樣嘢其實好多電力公司都會做，咁但係因為近排話可能澳洲方面煤價升得多啊，啲電價即係講遠期嘅電價又不斷咁樣加上去咧，咁啊令到佢帳面上邊嗰個 forward 咧會有一啲啊即係所謂 fair value 嘅虧損啦。咁但係呢樣嘢都唔係話最不幸嘅。如果你話去到到期嘅時候你能夠即係自己係生產到啲電攞住去到交收嘅話咧，咁基本上問題唔大嘅。咁但係因為而家講緊佢喺個通告上面有睇咧，佢澳洲旗下都有好似兩個電廠咧就近期有啲問題咁令到個發電上面咧似乎係有少少嘅阻滯咁所以而家啲行都會擔心咯就話如果你話嚟緊嗰啲遠期合約到期啦你真係要交啲電俾人，咁但係你自己又發唔到足夠嘅電咧，咁到陣時點算咧？你就要在個現貨市場上面用一個比較貴的價錢，因為現在升了很多嘛，用一個貴的電價買回電來到平倉，到時你的實質虧損就會更加大，所以還有現在就不是說單單只是一個澳洲市場嘛，你說中電會不會都其他的市場上面都有做類似的對沖呢？或者我說其他公用股，你說可能本身長健啊電能這些也都有很多歐洲加拿大那邊的公用事業的業務或者一些發電的業務，咁會唔會都有需要做呢類型嘅即係對沖咧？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啲嘅影響咧，就唔係話單單中電啦。咁所以暫時嚟講，我自己覺得呢類嘅公用股咧，就冇乜話特別優勢，一定要喺呢一刻咁快去買咯。